咁咧，我哋古代咧有一個報應呢啲生命嘅故事咧，係好強悍嘅。有個秀才，佢好勤力啦，讀書寫字磨墨，咁咪古代磨墨。佢一日磨墨，有隻烏蠅唔覺意咧就落咗個墨耳嗰度，俾墨浸住。佢話好深，冇打死佢，就好細心咧，慢慢將隻烏蠅咧挑翻出嚟，揾啲乾淨水咧沖一沖佢，沖咗佢，飲一飲佢，然後等佢喺度唞咗一輪咧，隻烏蠅飛走咗。嗯，咁啊走咗咧，咁咪上京考試。考試咧有一日，佢喺京城等佢入去考試之前咧，就同啲人咧就飲花酒。咁啊飲完花酒咧，飲到醉啡啡咁啊，三更半夜行到條小巷一棘，自己跌喺度，哇！隻手濕晒，一摸，哇！原來滿手鮮血，跟住咧打更嚟到，又喺度屍瞓咗喺度，入撚咗佢數。人贓並獲啊嘛，你個手有佢血，咪入撚咗佢數咯。咁啊百辭莫辯喎，上撚咗官府判案。咁啊以前好撚興不打成招啊嘛。咁啊畫撚晒額，簽撚晒。臨到佢哋批咗之後，判咗，再交翻俾大理寺，即係再加簽。臨到加簽嗰日，嗰個大老爺夜晚睇卷軸啲中卷出嚟，咁啊加簽啦，攞毛筆諗住批埋，咁啊瞓覺。點解就有隻烏蠅飛埋嚟，喺住佢筆尖度揼轉喎，簽唔撚到喎，好撚古怪。咁呢大老爺又哇！點解呢個人聽講話猛喊冤喎，係咪真係有冤情咧？咁樣樣，唉，屌咧咁撚煩，聽日問一問啦，咁啊〜俾隻烏蠅煩撚到屌你，咁樣唔撚散喎！如果想話簽佢喺度嗡嗡聲喺度嗡嗡聲嘈，咁啊停咗之後，第二朝就會滴呢個犯出嚟，就再詳細問過。咁佢咧就用自己嘅權力，就下令啲人咧，我唔簽字，你哋重新再調查一次，喺個案發現場嘅由頭重新調查一次。似後尾咧揾到個真犯出嚟，點解嗰隻烏蠅就會當日料出嚟放？你話世界係咪好神奇咧？人有因果㗎，真係嗰個因果咧係非常古怪。